大熱天時食咩都冇胃口，嗱食呢啲就過癮啦，涼浸浸嘅撈粉，牛香味十足嘅牛雜。嗱，如果你想喺廣佛咧食啲粵西風味嘅話咧，其實都有唔少好店嘅。但係如果你話比較集中嘅話咧，咁啊梗係呢一條街㗎啦。嗱，呢度係大瀝，呢度有好多餐廳嘅，我哋都拍過唔少㗎啦。我哋又分唔清邊間打邊間嘅，但係網上有啲人話，呢間好食，嗰間好食。我哋今日就試下你哋話好食嗰間。出邊門口呢啲全部都係啲車，豈有此理！全部停滿晒，哇！全部坐滿晒人嘅喂。喂，呢度成辣都係好多吳川啊、粵西菜喎喺度。係啊，呢度周圍好多吳川人做生意啊嘛。咁有冇話每一間都食勻晒點樣？冇，我哋呢間就係專食呢間。係啊，點解咧？邊間好食咪嚟邊間。邊啲嘢係一定要食嘅？牛雜啊，牛雜、湯同埋湯，牛邊湯啊？唔使牛邊湯嘅我哋。呢個係咩湯？牛骨啫。只有牛雜、白切鵝、白切雞嘅。沙薑雞湯咯，好嘛？我哋現煲㗎，冇咁快㗎。涼涼地撈粉有啊嘛？有撈粉啊！撈粉仲有。唔係喎，我以前睇過你嚟嗰度，我先嚟呢度食嘅喎。呢間我嚟過咩？呢間我好似未嚟過嘛？嚟過啦吧？我都搞唔清楚，明唔明白？我記得你嚟過。嗱係咪啊？嗱，我哋一開始都話㗎啦，我哋去過邊個都搞唔清楚，去過邊間，我哋自己搞唔清楚，佢哋又搞錯咗。呢間我係未嚟過嘅。呢度受歡迎嘅程度係真係可見一斑。12點半啲人仲有人過嚟呢度食，切出一咁絕。呢個牛白腩，牛坑腩，大嚿到，哇！呢兜嘢好多嘢喎，哇正！哦，牛板筋，幫我哋揀啲好食嘅部位，好冇？啲牛得唔得啊？牛底湯可以，雞唔夠理想係咪？嗱，睇佢出邊掛住嗰啲雞咧，就唔係我哋印象當中嗰啲吳川大雞嗰種咁嘅感覺，顏色嗰方面都係咩嘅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唔試嗰啲雞啦。呢間叫牛雜啊嘛，你冇理由要求佢所有嘢都全部都好犀利噶嘛，係咪？咁啊試下個沙薑雞湯啦，咁就呢兜嘢咧，沙薑同埋雞燃點麵煲，其實就叫日常操作。但係呢兜嘢咧，睇落其實係吸引嘅啊，好多嗰啲軟喉啊、板筋啊、坑腩啊，仲有啲牛肚啊。先食板筋先，豈有此理！少食啲，真係少食啲，黃冚冚嘅呢個板筋，淋爽喎。其實牛雜水係好清嘅，純粹就係靠牛多種嘅牛內臟啊，冚唪唥堆晒上去嘅，其實好清嘅，但係牛味都係好足嘅，而且個浸嘅時間都夠耐。嗱，呢條係佢嘅軟喉。佢出邊嗰層腸壁咧係好腍嘅，但係佢裏邊咧深紅色嗰啲嘢咧會比較緊實少少嘅，好有口感，好滿足。啊！呢嚿係軟喉啊嗱，出邊有一層白色嘅壁，應該係上飯，又或者係餸粉。跟住嚟食下啲牛肚，嗰啲牛肚都唔錯，零舍爽口，好野性。好野性，充滿野性。哇！呢個係牛香味最足嘅一個部位。你睇下嗰啲牛油喺出邊包裹住啲肉，哇，好正！裏邊嗰啲肉感又係有筋筋地嘅感覺，好原始、好野性嗰啲牛嘅香味。呢個位置好正。一日賣幾多嗰啲牛雜啊？幾多斤啊？你攞貨攞幾多斤啊？帶埋鵝咪過百，計埋啲鵝雞鵝過百斤。如果帶埋雞嘅話超過200。嗱，源源不斷都有人過嚟食，咁即係證明佢銷量夠咧。咁亦都係可以從另一個側面保證嗰啲食材新鮮。阿肥仔係咁做，未停過手啊！同你講，涼浸浸嘅撈粉，當然有人熱食嘅，但係冇辦法，我哋係習慣凍食嘅。薄薄地、窄窄地、爽口嘅撈粉，佢攞少少五香粉類似啲嘢落去，即係佢味夠特別純粹。如果你話純係花生油同豉油，即係嗰種係更加我哋經常食開嘅，佢可能多少少另外一種調味，就會覺得佢嗰種口感咧會同其他嗰啲唔一樣。佢五香嗰種五香粉嘅感覺會有啲出嚟，同你講，但係都係好涼浸浸、好舒服嘅感覺。五香粉茄哩卡啲落去，定因為豉油裏邊有啲味道好似係香油嘅味道。
就係落豉油、香油，但係香油本身有調味，我哋聽日有見過啊嘛，我哋呢有煮過嘅。落啲咩煮啊？落啲咩味去煮啊？啊，秘製 OK，咁啊加個撈粉，要凍嘅，多啲油俾我哋。因為撈粉咧喺粵西嗰邊咧係大行其道嘅，有吳川撈粉啊，有茂名嘅撈粉。我哋今日食嘅係吳川嘅撈粉，所以各個地方嘅味道啊、調味啊都會有啲唔一樣嘅，好正。但係不約而同都係覺得喺夏天食係好正嘅，件事。牛雜係唔錯嘅，華曬牛雜店啊嘛。咁但係如果你夾硬嘅話，佢啲雞啊，其他地方啲嘢唔係咁啱口味啊，老闆都話㗎啦。佢嗰啲咧係腍滑少少嘅，人哋嗰啲可能爽口彈牙少少嘅。做法唔一樣就咁解嘅啫。咁牛雜梗係食多啲牛雜啦，同埋咧佢哋嘅湯啊，揾嗰啲梅漚出嚟嘅，慢慢焗出嚟嘅，其實幾有火候嘅。你睇下後邊嗰啲梅都係佢哋嘅。咁當然啦，呢條街咧仲有唔同嘅呢啲牛雜店。今日食你哋推薦嘅，下次再推薦啲俾我哋，我哋又去。